星爺的再見。親愛嘅長腿叔叔，你幾好啊嘛？我近日好好，你唔使擔心。不過有一件事令我好煩惱。喂，你聖誕節去邊一度玩？我同成家人去山區度滑雪嘅。咁好啊！係啊，你咧？各位，我知道咧，好快咧就係聖誕節假期，而且你哋咧個個咧都等得好心急噶啦。不過咁喎，你哋啊唔好忘記放假之前仲要考試嘅喎。仲要考試啊！叔叔，我並唔係因為考試而覺得煩惱嘅。哇，好嘢啊，堂啊！好啦，而家落堂啦。記住做功課啊！朱迪啊，我哋行咯。好啊。啊，唔知我條裙做成點呢？嗰個設計係唔係啱我㗎？啱，一定好啱你嘅。但係今次嘅舞會啲紳士名流齊集喺度㗎噃，我擔心啊。我都係啊，長腿叔叔。我同莎蓮今年聖誕節打算去斯利亞嘅屋企參加聖誕舞會。唉，放心啦，只不過係多啲有錢人嚟參加啫嘛，使乜驚喎？唉，莎蓮啊，我哋快啲攞衫先啦。雖然話只不過係多啲有錢人，但係個個都係上流社會嘅紳士名人。莎蓮話佢對呢個舞會有啲擔心，但係我就直情覺得好驚。而且我仲因為上次嗰件事同斯利亞嘅關係搞得唔係幾好。哇，好靚啊！件衫好襯你啊！多謝晒。誒，朱迪啊，你打算着邊一件衫去啊？我仲未曾諗到㗎。而且咧，我仲唔知道我叔叔佢俾唔俾我去參加舞會嘅。如果佢話唔可以咧，咁我就用班特頓家嘅名義出一封邀請信俾你，咁咪得咯。班特頓家喺社會上咁有名望啊，相信朱迪嘅叔叔一定會俾翻幾分面嘅，係咪？所以咧，你一定要嚟啊！如果爭咗你一個咧，我會好悶噶，係咪啊？係啊，仲有添啊！我嘅茶比叔叔佢都會出席嘅。班特頓先生佢，朱迪你見到佢一定會好開心嘅。事實上佢都好想見你。可以見到班特頓先生真係，我真係好想見佢，但係下次請再嚟幫襯啦。長腿叔叔啊，請你來信話俾我知，我係咪應該留喺宿舍嗰度溫習呢？呢條裙真係好靚啊！我好心急啊，希望快啲開舞會咁就好啦。叔叔啊，我都唔知道應該點樣做，你俾個意見我。朱迪啊，好嘢喎！你有個大包裹啊！我而家咧就好似聖誕老人咁，聖誕快樂啊！多謝晒，哈迪叔叔。哇，朱迪，條裙好靚啊！係啊！哇，呢件係巴黎時裝設計師嘅設計嚟噶，好靚啊！仲有其他嘢添。哇，一條珍珠頸鏈啊！好嘢啊！哇，呢條絲巾真係好靚啊，高貴大方，顏色又靚喎。哇，呢對鞋同條裙好襯啊，仲有絲質手襪添喎，價錢唔平噶。哇，好靚啊！哎呀，封信講乜嘢噶？係喎。聖誕快樂，史密夫先生吩咐我送一份聖誕禮物俾你。咁難得有假期，我要去參加班特頓家嘅聖誕舞會，史密夫先生叫你即管去參加。斯利啊，朱迪嘅叔叔批准佢去參加舞會啊！好極啦！哇，你套衫咁靚唔得，我都要揀翻一套好靚嘅衫至得啦。而且史密夫先生話出席下呢啲場合係可以見識下啲上流舞會係點樣噶，會學到好多嘢。秘書話他代筆。叔叔點解要我去呢？朱迪啊，快啲着條裙俾我睇下。好啊，嚟。哇，好靚啊，着嚟睇下。
好多謝你。茶比叔叔呢一定我好中意啫。據我所知啊，叔叔最中意呢個顏色嘅。真嘅？佢會好中意呢隻顏色？梗係啦，一定中意。朱迪啊，你真係好靚啊！着住件衫可以同茶比一齊跳舞，其他嘅事我咩都唔介意。只要茶比喺我身邊嘅話，一定會冇事嘅。我相信茶比會好小心咁樣照顧我。親愛嘅長腿叔叔，多謝你送聖誕禮物俾我，要你咁浪費真係唔好意思啊！但係老實講啦，對於參加斯利亞屋企舞會嘅事，我仍然有啲不安。但係請你放心啦，雖然我內心係有啲不安，不過好彩，我喺呢個舞會度有一個救星陪住我。總言之，我諗起可以同呢個人見面，我真係好開心啊！你嗱，快啲啦，就快開始噶啦。知啦，小姐。呢一個係非常之重要嘅人，話唔定佢會